OK，首先即係我咧每日嗰啲整嘅係唔同順序，咁首先刷牙先。我用呢個可樂杯，塊面有啲腫。然後咧，仲有啲。OK， 我哋就開始。呢個係我隻牙刷，呢個係我支 BB 牙膏。其實我可以用大人嗰啲，即係我會用大人嗰啲，不過我覺得呢個提子味好食啲，好開啲。我發覺就係將啲牙膏掃晒成面，然後再開始搽。2分速度開始，搽完大牙啦，我買晒口牌。OK， 然後就攞口。我中意咁樣，即係最後一啖嘅時候要洗晒所有嘢，將你搽到牙膏嗰啲嘢全部搬晒出嚟，然後就落去。OK， 垃圾。又要做咩？洗面。有呢個洗面巾1次性嘅，都可以10次性，即係可以循環再用。又係呢個小泡泡。我之前咧就咪去食自助餐定係食生日飯嘅時候，咪鋪過一個有捲頭髮嘅。其實咧嗰個咧就係用呢個整嘅，不過咧唔係呢隻，即係都係咁樣嘅一個面圈啦，不過係玩轉老朋友嘅主題。呢個係我新買嘅，靚唔靚？咁我嗰個捲髮咧就係咁樣咧，由咧你要攞個窿由捲咁樣捲成一個，瞓一晚，咁就得㗎。OK， 然後而家我哋洗咗皮先。呢個係我仲有一個係面膜型嘅，都係咁樣嘅，超似。然後咧，我哋咧就咁就喺我手心裏面抱啲水啦，然後咧就擺落去。佢大咗，睇下佢，因為我就係幫佢呢邊浸到，呢邊未浸，所以咧佢就有啲畸形。然後就得㗎啦，抹下手上邊啲水，攤開佢。OK， 就咁樣啦，一條壓縮式毛巾，其實佢好似仲可以開多一個，係咁樣。不過呢個咧未全濕。所以我哋而家就要，我唔知你哋洗面係點嘅啦，我係咁樣濕咗水之後，濕咗水係全部都要濕水，所以我哋就點埋佢，再放大佢，然後咧就想濕一塊，濕面。然後再抹多次，OK。然後呢個咧就可以循環再用嘅，咁就隨便擺埋一邊，因為都要晾乾。咁我平時咧就會攞張紙巾咁樣拍埋佢，然後咧就調膠。OK， 然後就咁樣接埋佢。咁樣咧，佢每邊咧都唔會掂到自己個巾，係會掂到個紙巾，咁就可以吸收佢啲水分。我哋下一個，我呢兩條頭髮我自己剪，其他嗰啲係長，因為呢兩條係我自己剪，可唔可以 ？OK， 然後就今日心情幾好，就整個。教你哋點整咧？
就係咁樣捲啊，然後一直捲就得㗎。然後咧，我而家整個迷你髮型，就可以幫我捲起啲頭髮。咁樣拉起佢，雙馬尾。有冇見過紮雙馬尾咧？真就係咁，差唔多係咁嘅樣冇咗啲。呢後面係咁。其實都幾可愛。OK， 之後就洗個手先。然後就開始梳頭啦。呢個就係我。呢個咧就可以掛住喺呢邊先。然後呢個咧係我新買，全部都係新嘅。兩暫停咗 sorry。OK， 然後我哋就可以開始咁樣梳，呢個梳係非常舒服。OK， 咁樣分好條界之後梳。Wow fantastic baby！ 然後咧就繼續梳佢係我本身啲頭髮已經好唔順㗎啦，即係啱啱起身啲頭髮，但係佢都可以一梳就梳出。然後咧，最後咧就盤埋喺後面，咁梳，然後就可以整到一個好可愛嘅頭出嚟，就係呢後面係冇界嘅。然後咧，佢呢個咧係唔會扯到頭髮嘅，係咪？睇唔睇到佢一條頭髮都冇？然後咧，如果真係有頭髮，我哋可以攞佢下邊呢嚿嘢，咁樣拍開佢，然後咧就咁樣整走佢啲頭髮。不過唔使，因為佢即係超級順。OK， 然後咧就可以完啦。其實我仲有第二把梳，有3把梳，即係3把呢啲梳後邊嗰啲梳。咁我覺得呢把其實係扯得唔通，不過就係唔夠，即係佢會嗰啲頭髮成日甩，見唔見到？呢個係我尋日用呢把梳，然後都係啱起身嘅時候梳，係甩都跳咗。但係呢把梳就唔會，所以我超中意呢把梳。然後咧又紮個頭。呢邊仲有一條，咁核突嘅。其實紮邊非常唔好，你唔好睇住前面好似潮咁，你睇下後邊，哇好核突啊！所以咧，我平時都唔會自己紮邊，係咁幫我紮。不過睇下個背面。OK， 而家我稍微咁樣整一整個頭髮，而家未記咧點樣稍微咧，就係咁樣梳個頭，梳去後邊。其實我唔知有冇用，應該有用嘅呢頭先。OK， 好，得啦，就咁樣啦。然後咧，我今日着嘅係睡裙，我覺得睡裙非常舒服，其實係好靚嘅一套裙。死啦，唔記得洗頭，然後咧就係咁加啲水落去，因為今日 OK， 開始 go。咁我今日呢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呢個就係我上晝嘅護膚，咁我下晝同埋夜晚都會有嘅，咁樣睇我片啦，拜拜。